喂，我真係估唔到啊！我飲早茶飲咗幾廿年啦，居然有人啊早茶都要話守法喎。係㗎，最近通過咗一個廣州早茶傳承保護規定，要求傳統方式現做嘅早茶，原則上要求24小時之內完成製作。譬如話蝦餃，我話佢彈，你話佢硬，咁法律咧就話你知，唔好靠主觀感受啊，唔好靠手感啊，關鍵咧又睇時間，睇幾耐，即係持久力啊。嗱，好似我就中意豆沙包咁啦，一啖咀埋去啊，哇！啲汁水飆晒出嚟，咁法律會問你啦，哇！你搞幾耐咁啊？又比如話我最中意嘅薑汁撞奶啦，早咗又唔得，遲咗又唔得，撞奶咧係睇 timing 嘅，法律會問你今日撞咗未啊？都有道理嘅。如果條腸粉唔夠 red 嘅話咧，仲要加啲豉油嚟潤 red 嘅喎。哦，唔怪得知食神話呢嚿豆腐雕咗幾耐啊！因為一嘢咁咪得個雕字，臭晒啦。廣州人對於即整即上即係現做呢個問題真係好執着㗎。喂，話時話講到好肚餓，我哋去食咩啊？食西啊你！食蕉啦你，啱唔啱啊？